嗱，咁而家呢一個呢，係我哋富美健集團呢，係其中一個主打，呢個叫一個叫電子針灸儀。咁平時你見啲人客呢，放隻腳上去有咩好處呢？就係佢一個微電流，一個生物電流叫低周波，日本研發嘅技術嚟嘅，係啦。咁所以部機都係嚟自日本，我哋都係攞日本嘅醫療證書嘅。咁所以個微電流呢，就會經腳板，腳板係一個入口，係啦，入到去呢，佢會走勻你全身啲經絡。淋巴疏通你全身嘅血液循環，咁同埋呢，我哋帶一個配件，有一個叫手套銀離子嘅手套呢，甚至乎我哋可以預防腦退化添。咁當然啦，呢度你見到有個位呢，有條電線呢係掕落我哋呢部機度嘅，即係佢將呢部機個電流呢引落呢個手套，而喺個手套直接呢喺我哋嘅手掌、手背呢啲位置呢進入我哋嘅身體。佢裏邊嘅物料呢叫銀離子。即係過電嘅啫，有電線喺度。冇錯啦。所以除咗話預防腦退化之外，我哋有陣時咧年紀大咗，我哋手好多出現好多問題。例如我哋成日話啲類風濕嘅關節炎啊，係啦，因為嗰啲結晶咧好中意咧匿埋喺啲手指嘅關節度，令到嗰啲手指關節變咗形嘅。長時間嘅話，介紹下我哋啲有需要啲朋友嚟。好啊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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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好啊。OK，造福社會。好，多謝晒，多謝晒。好，OK，影張相啊。好啊。